歡迎你哋返到嚟我嘅小畫室，我係小畫家露比。我哋今日繼續一齊畫畫。我哋今日畫啱啱出爐嘅熊貓點心。你哋準備好紙同筆未啊？我哋開始啦。我哋先畫兩個半圓做熊貓嘅耳仔。然後畫一個大半圓形掂住對耳仔嘅，喺下面畫一個稍微向外突出嘅面珠燈，再係頭頂加3條短短嘅毛。畫好個頭後，我哋嚟畫對熊貓眼先。熊貓有好大對黑眼圈，我哋畫一對向下好似個8字嘅橢圓形。中間加個好細嘅圓形做眼睛，係對眼中間加個橢圓形做鼻仔，最後畫一個 W 做嘴巴。下面加個半圓做口，熊貓即刻笑得好開心啊！最後加返圓形嘅腮紅，就畫好熊貓嘅樣啦。而家我哋幫熊貓加一對手，先係左邊面畫一個 U 型做左手，右手就向外伸出去嘅 U 型，係右手再加可愛嘅手掌，手入面畫一個圓形，同上面加3個細圓形就畫好啦。然後手下面加返一條短短嘅彎線做肚仔，我哋咁就畫好小熊貓嘅上半身啦。而家我哋開始畫埋個蒸籠俾熊貓坐先。我哋畫一條向下嘅彎線，跨過晒隻熊貓嘅，左右都伸條直線出嚟。再用一條彎線連接返兩邊就 OK 啦。再幫蒸籠加啲細節，喺入面畫一條短嘅斜線，中間轉直線，最後向入斜返入去。畫埋蒸籠嘅厚度，喺後面加2條彎線，增加立體感。之後我哋幫蒸籠加個蓋，喺熊貓頭頂畫一個斜斜地嘅橢圓形，兩邊伸出短嘅直線，兩邊伸出短嘅直線，再用彎線連接兩邊。喺中間位置加2條向下嘅彎線，再連接返兩邊就係蒸籠蓋嘅小手抽啦。最後加多一條邊邊增加厚度，就畫好個蓋啦。我哋喺背景加多少少裝飾，係兩邊加幾條波浪線，做啱啱出爐好熱嘅效果。我哋上埋顏色，熊貓點心就出爐啦。
想繼續跟住我哋一齊畫畫，記住 like、訂閱、分享我哋個頻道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